360真係經過呢個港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始同呢個船啦，終於有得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ank。今天我们来到高雄，那我身边这位呢是我香港的好朋友 Jaden。那今天我们要来请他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为什么他选择住在台湾，而且是高雄。Hello Tank， 你好，我是香港人啊，所以我的国语不是很好，对不起。啊，没关系，我都是广东话。真的假的？因为我相信台湾人没有很多是会说广东话的吧。很多台湾人会唱广东歌，但是不会讲普通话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可以说廣東話咯。可以。好，OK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den。咁我本身係一個香港人啦，咁就嚟咗高雄呢一邊居住同埋工作嘅。咁點解我會揀高雄呢個地方呢？首先就係一開始嚟玩啦，咁但係呢，玩下就越嚟越中意呢個城市啦。咁我就選擇咗搬嚟呢度居住同埋工作。咁我覺得佢同香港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城市感冇咁大啦，當然，同埋有一個慢活嘅感覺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放慢自己腳步去生活嘅人呢，咁高雄非常之適合你。但係你覺得同台北差別喺邊度？係，咁我覺得台北同高雄最大嘅分別咧，其實就係生活成本就冇咁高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台北始終都係一個非常大嘅都會啦，就係佢嘅城市感都係好重。我覺得呢度天氣比較好啲咯。係啦，呢度天氣非常好，因為我其實琴日都喺台北落嚟高雄嘅，琴日係超凍同埋勁大雨啦，但係你睇下我哋今日呢度陽光普照。其實我就成日都嚟呢度，因為咧我好中意海啦。第二咧，我哋而家身處呢個港口嘅博爾區，咁就係全高雄最大嘅文化藝術區之一。香港嘅 Plus 非常之真實。咁你覺得同維港有咩差別咧？咁呢度其實同維港覺得最大嘅差別就係、咁當然啦，維港咧個夜景就會靚好多啦，但係呢度咧入口嗰個景觀同埋嗰個環境係非常之冇得輸嘅。所以維港我當然中意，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可能會更加中意高雄呢一邊嘅港口啲。點解啊？因為維港好多人啦，係啦，你可能要特登去呢一個嘅尖沙咀或者中環嗰邊碼頭。但係呢一度咧，就你見到我哋今日假日，但係其實非常之少人，同埋呢個環境係非常之舒服。天氣真係好，天氣好好啊！係啊，我哋好多小朋友，我哋同埋呢度嘅食啊，或者夜晚佢即係 weekend 佢都有其他嘅活動喺呢度。冇錯。咁同埋我自己最中意咧，就係搭輕軌啦，嚟到呢一個博爾區之後，行一行附近嘅 coffee shop 或者美術館，咁跟住再踩單車兜幾個圈，咁就一個行路啦。喺我哋身後咧，就係高雄非常之出名嘅大港橋。佢點解咁出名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呢條橋咧係會識360度咁樣轉嘅。360真係，你見到呢度咩？你見到呢條橋啦，佢係會升起，跟住如果當有大船經過呢個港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開始動呢個船。係咩？係啦，我唔係亂噏嘅，所以係真。我都唔知道，第一即係作為呢個台灣人都唔知道，咁所以其實高雄咧都有好多嘢係其他台灣嘅地區嘅人唔清楚。咁呢邊嘅台灣係用咩交通工具？咁我喺台灣咧，其實就最中意踩單車嘅，因為咧 U-Bike 咧喺台灣唔同嘅城市都有啦，可以用非常之平嘅價錢租一架單車，周圍去踩。同埋呢個就係高雄嘅輕軌啦，台北係冇㗎。因為咧我喺香港咧係最中意搭電車周圍去嘅，而高雄除咗踩單車之外，仲有佢哋嘅輕軌，都係我中意呢一度嘅原因之一。咁你覺得高雄交通方唔方便？其實高雄交通就非常方便。咁其實高雄同台北一樣都有佢嘅捷運嘅系統，咁可以去到機場啦、商圈啦，同埋呢一個高鐵站，其實捷運都可以去到嘅。咁我哋呢個車站咧就叫做美麗島站，係全台灣最靚嘅車站之一。因為我哋睇下上邊咧係有一個叫做光宮之屋，咁就係一個全世界最大嘅單體玻璃藝術作品嚟嘅，由意大利嘅藝術家 design 同埋呢個建造啦。可以見到其實有唔同嘅顏色咧，就代表住4個元素。第一個就係水，第二個就係光，第3個就係土，第4個就係表達呢個生命嘅誕生同埋重生。好多遊客咧都會特登搭，我都係第一條，就會特登搭嚟呢個捷運站，跟住拍下片、影下相咁樣。
本身咧，我中意高雄，呢度都有好多好嘢食。哦，梗係啦。咁其實高雄咧就非常多好嘢食。香港係美食天堂，就大家都知啦。但係如果香港人嚟到高雄嘅話咧，但係而家其實都唔出去咁。香港人最中意嘅我諗就係打邊爐。今日咧就帶你嚟高雄呢度打邊爐。咁我點解要帶你嚟呢間餐廳咧？佢係全台灣第一間嘅沙茶火鍋。咁佢係一個汕頭火鍋。我本身都係半個潮州人啦，咁所以就想嚟呢度同你食餐飯，揾一揾香港同埋潮州嘅味道。咁我哋等緊啲嘢食嚟之前咧，就飲啲嘢先啦。台灣叫做烏梅汁，但係香港咧我哋叫佢做酸梅湯。咁佢話咧呢度係最出名嘅飲法。試試佢。真係好，呢個係拍廣告定係咩？真係好飲嘅，因為咧我本身係唔飲酸梅湯嘅，所以我就試下佢。覺得怎麼樣？好飲過香港嘅酸梅湯，因為喺香港係完全唔飲酸梅湯。好似而家見到佢整緊呢一包係沙茶醬，佢嘅食法咧就係咧將蛋黃擺落個醬度撈埋，再加你自己中意嘅辣椒、蒜、葱咁樣，跟住撈埋一齊食。咁個蛋白咧就反而會係擺落個牛肉嗰度。呢度係啦，咁樣咧就係正宗嘅沙茶。咁樣終於有得食啦！我都好想快啲食。咁啱啱咧就介紹咗你個食法啦，個醬點樣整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最特別嘅地方。咁另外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湯底啦，佢係一個沙茶嘅湯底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叫咗本店湯君嘅湯底，咁佢就係一個扁魚湯。咁但係食材咧，其實你可以見到就同香港打邊爐差唔多，即係但係佢係啦。香港打邊爐有呢啲燉骨。都有少少鋪頭會咁樣做嘅，但係咧我哋啱啱咪淨係用咗個蛋黃加落個醬度。香港話叫蛋煎係咪？係啦，香港係叫蛋白。蛋白湯。蛋白咧就會加落啲牛肉度令佢滑啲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嘢啦。咁除咗打邊爐之外，你係高雄？我自己一個人嘅話，咁梗係唔可以日日打邊爐啦。咁台灣有好多夜市啦，高雄都有好多夜市。咁所以我自己一個食飯嘅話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去夜市搞啲同埋茶餐。有咩食咧？咁都係一啲譬如啊鹽酥雞啊，跟住係台灣嘅香腸啦，我非常之中意食。咁同高雄比較大嘅咧，就會有呢個順豐夜市同埋六合夜市啦。我差唔多一個禮拜都會去3、4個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夜市好方便，即係你夜晚要食嘢。冇錯冇錯，跟住你係好方便啦，你可以咁你又可以試多啲唔同種類嘅嘢。咁我自己中意啱啱講嘅除咗雞腿之外，拉麵啊、滷肉飯都係我非常中意食嘅嘢啦。除咗食嘢之外，當然有好多嘢飲啦。如果落汁嘅話咧，佢哋嘅服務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知道台灣啲人佢哋好中意飲呢個手搖飲品。咁可能我中意啊。係啦，咁珍珠奶茶啊、什麼 Jasmine Tea 啊呢啲啦，咁啊佢落汁嘅話咧，佢哋最出名就係佢哋嘅紅茶，咁我可能都差唔多2日就會飲一次。同埋我覺得嗰個係都係幾特別，即係我都我哋小店係小食店，小食店同時咧，佢哋個價錢都比台北嗰度再平多1折，吸引到好多都係外來嘅人。如果佢哋覺得台北嘅生活費高啲嘅話咧，咁其實高雄可能係會更加少。因為我自己其實平時都我係一兩個月都會嚟呢邊。我哋呢邊都有好多居民，跟住我都見到好多香港嘅朋友，佢哋都搬嚟呢度住。冇錯，就係啱啱講到啦，其實佢哋嘢食好食啊，有啲偏科性低啲啦。咁同時咧，呢個城市係可以非常舒適咁樣喺度享受呢個自由嘅生活。同埋呢度都好多公園。係啊，冇錯。喺美術館。其實我哋見到呢一邊咧，就唔係有好多高樓大廈嘅，係真係一啲好高級嘅住宅先會係高樓大廈。我哋知道就去到咁多地方，如果你住喺呢度，OK，其實咧我一直住喺寧夏區嘅，因為呢一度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入口就好似翻工嘅地方，但係夜晚都有好多出去玩啊、夜生活都會有嘅。呢個係
係啊，其實我係諗緊買樓，因為我而家都係租緊樓住，咁所以你就同我哋睇下樓。呢一個嘅 project 咧，其實而家已經有嘅嘢都非常多啦。我哋可以見到中央公園站咧，其實就係呢個捷運站行過去靈雅區，大概係5至10分鐘左右嘅路程啦。同埋有辦公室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度咧其實就係全高雄最大嘅百貨公司漢神百貨嘅所在地。另外咁呢個三多商圈其實都非常之接近靈雅區啦。如果你話要行街睇戲食飯，全部都可以解決到晒㗎啦。如果你話唔中意行街嘅話，咁同時咧靈雅區嘅隔離大概5至10分鐘路程左右啦，就可以去參觀呢一個我哋今朝去踩單車嘅博爾特區啦。咁嗰度就係我非常中意去嘅文化中心啦，同埋藝術嘅地方啦。真係要買樓嘅話咧，咁其實我都會想買一個譬如係會有升值潛力嘅地方。咁所以靈雅區咧，佢都同時有升值嘅潛力，因為靈雅區咧而家其實係規劃咗喺呢個亞灣區嘅發展入邊。對全台灣同埋高雄係非常非常之緊要。台積電同埋呢個鴻海集團咧，佢哋都會喺亞灣區呢一度開設佢哋新嘅 office 啦，同埋軟體嘅園區嘅。好似佢哋而家已經有係冇錯，咁佢哋已經有一部分喺度㗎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地圖其實都 show 到啦，有一個軟體園區，其實就係 NVIDIA 佢哋嘅軟體園區啦。但係佢哋將會喺特別貿易區入邊去開設佢哋新嘅甲級寫字樓。咁所以咧係非常非常之值得留意嘅一個地點嚟嘅。相信呢一個 project 係非常之有潛力，同埋會真係我自己想去住嘅地方。點解你去揀呢個 project？因為我見到呢個 project 係同Mitsubishi一齊做。係冇錯，佢咧除咗我哋呢個嘅發展商係運刀啦，咁但係咧佢係同日本嘅30一齊去發展呢一個項目嘅，咁所以就會比較有quality 啦，同埋說服力啦，對於海外嘅買家嚟講。咁呢度我哋都可以睇到發展商佢哋嘅一啲之前完成咗嘅項目啦，係啦，有超過20年嘅歷史。咁喺高雄咧，其實都完成咗8個 project 㗎啦。咁有2個會喺今年26年同埋明年27年落成，係一個喺高雄當地非常之有信譽同埋有實力嘅發展商，所以先咁帶你嚟睇樓嘅啫。咁我哋去睇下佢嘅 showroom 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呢一個大概22台坪嘅2房示範單位，大概就係香港嘅800尺左右啦。台灣呢邊咧，其實佢哋就同香港嗰個交樓標準差唔多嘅，都係呢個精裝修啦、精裝修交樓。咁天地牆都會有晒㗎啦。咁櫥櫃啦、家電啦，呢啲都係齊晒嘅。呢啲都包埋。係啊，呢啲包埋嘅，咁其實就淨係唔包家私咯。雖然佢係2房2廁嘅單位啦，但係其實佢都會有一個書房喺呢度嘅。如果喺香港嘅話，呢個可能叫做3房添啦。咁因為呢個咁嘅書房空間咧，絕對係可以夠一個單人床喺嗰度。呢度就係佢客廳嘅位置啦，其實都非常之舒適啦，闊落咧佢嘅客廳。咁佢坐 sofa 同埋睇電視嘅位置，其實個距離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呢度就係個主人房嘅空間啦，大概100零尺左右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嗰個套廁。咁呢度我哋喺第2間睡房個 size 咧，其實同主人房都差唔多嘅，係啦，係爭咗個套廁。我自己覺得其實發展商佢哋個客廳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，夠闊落啦，咁一定係比香港嘅新樓闊落好多。講緊2房嘅話係去到770至780尺，但係香港嘅2房而家我哋講緊係300幾尺就可以做到2房㗎啦。300幾尺做2房？係啊，300幾尺做到2房㗎啦。咁你有嚟對喎，但係我嚟呢度即係嗰個行一轉，都識咗好多嘢。咁其實你自己喺高雄呢邊生活緊係點嘅？咁其實我自己非常中意高雄呢一邊嘅城市同埋生活節奏，喺香港同埋喺台北就完全揾唔到呢一個感覺嘅。咁你覺得呢層樓比你個更加咩？比台北平好多啦，係啦。真係平好多。呢個係 two bedroom 喎，two bedroom 差唔多300。哇！係2房大概300幾萬港紙。台北如果你話要市中心附近係有好似香港 M+ 嘅設施，再加一個商業區入邊，咁差唔多就係但係 studio one bedroom
差唔多150尺， 150尺，係大概500萬港紙。尺。哦，咁可能仲貴過。好多香港人啊、馬來西亞嘅朋友，佢哋都而家都搬嚟呢度住，因為佢覺得喺呢邊生活成本好啲，同埋食嘢又好，又方便，天氣又好。所以如果你問我最中意高雄乜嘢咧，我會答你係呢一度生活嘅節奏同埋呢一邊自由嘅空氣啦。咁喺香港生活你係揾唔到嘅。呢個盤你買唔買？呢個盤我要做多幾年嘅，有錢就買。係啦，今日都同大家行咗好多高雄嘅唔同地方啦。如果香港嘅朋友你哋有機會過嚟台灣台北、高雄歡迎嚟揾我哋，我哋可以帶你周圍行下，周圍玩下，同埋睇下樓。拜拜。拜拜。周圍去踩，咁樣咧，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。